正宗嘅 KL 自強雞大撈麵終於俾我搵到啦！我3個朋友嚟呢度食嘅 KL 大撈麵，同我講好好食啊！而家終於到我嚟食啊！我而家喺大哥呢度食 KL 大撈麵咯，好香啊！我第一次睇到咁大嚿嘅豬油渣，你睇哇！而家食一啖啊！哇！你頭先我哋睇嗰個師傅炒嘅時候啊，不知道用功夫嘅，佢嘅大撈麵啊真係同自強雞嚟嘅大撈麵咯，所以佢有鑊氣哦，而且佢又好 Q 彈哦，食落都係好好食嘅。佢豬油渣哦，新鮮出爐嘅咧。你哋食大撈麵食唔夠咧，佢哋仲有一個 promotion 哦，48.8有一個咖喱魚頭，一個腐皮豆腐，一個香煎排骨同埋一個時菜。佢嘅咖喱魚頭你睇下，哇咁多腐竹睇嚟都爽啊！佢嘅魚頭係大大嚿嘅喎，而家食佢哋嘅腐皮豆腐呢個我冇食過咧。哇，因為好特別嘅，因為腐皮我係炸過香香噶嘛，因為豆腐好軟嘅，食咗我話爽嘅。你睇佢嘅香煎排骨哦，咁多嚿肉嘅，48.8咯，咁多用材哦，真係好划算嘅。你哋冇食過正宗 KL 大撈麵嘅話，真係可以嚟呢個大哥呢試下。